歡迎小峰嚟到呢個頻道，Hello，我介紹一下佢先啦。今年呢，佢就2024年喺香港個 National 都攞到亞軍，都代表過香港參加個世界賽嘅。然後點解揾佢上嚟呢？因為事關佢今年2月自資去咗英國嗰度打 EUIC 嘅。咁而香港除咗佢之外，都有2-3位香港人都去咗去嗰度參賽嘅。咁我都問翻小峰啦，咁你出戰 EUIC 係一個點樣嘅體驗呢？咁同喺香港比賽嘅時候有冇咩分別啊？個體驗啊，嗰啲選手嘅實力 overall 嚟講都一定係邊境嘅水平啊！呢啲係好毋庸置疑嘅事嚟嘅，亦都有機會令到你對到一啲喺一啲 YouTube 直播可以見到嘅 VCC 高手啊，即係譬如有 Wolfie 啊、Supercross 之類嘅玩家咧，你都可以有機會喺呢啲外國嘅比賽度去同佢哋對鬥咯。我如你所講，我記得你今次就係 Day 2就真係對到 Wolf Glick 同埋阿 Supercross 喎，都打到成7-1喎。嗰陣時係一個咩經歷嚟㗎？其實我參賽之前咧，我係會覺得我自己唔會打到啲咩好成績嘅人嚟嘅，覺得可能又會止步於4-4一啲嘅局面。即係你要知道打外國賽嗰啲選手嘅水平咧，真係遠遠超乎你想象嘅。拎到7-1咧，其中一個因素係因為一啲嘅少少嘅運氣啦，會影響到令到我可以打入到嘅。但係如果你叫我再打多次一類比賽咧，我可以同你講，我都冇信心會打到上去。打多一次入 Day2咧，真係一件好難嘅事，同埋打嘅過程係非常之大壓力。尤其是你去到一啲位，去到大概你成績去到5-1左右，你差一場。你就可以入 Day2 嗰啲位，你嗰個打比賽前個心理壓力係非常之重。都明嘅，你好似一試定生死，得翻2條命咁樣。係啊，就好似你仲要你一路打到上去，個個都可能係啲好勁嘅人啊嘛。咁嗰陣時咧，就我只可以話我打嗰幾場，我有好多位我係捉得好準，亦都有我啱啱所提講個運氣位，就係我有試過去連保嘅。發晒 Game 3嘅戚翁咧，就剩翻最後一彎嘅。場上咧就係一個太火嘅阿鬼碰，剩低大概10% 血左右。然之後隔離就企咗隻啱啱上場嘅文克頓，未落招嘅。我正逆法加諸神，而正逆法就已經上一彎係保護過嘅，文克頓係冇保護嘅。咁我要贏嘅唯一可能性就係正逆法要連保到，同加埋諸神要打個保護，拖完佢欺空最後一彎，先至可以喺翻個正速度掌握翻個優勢。我哋拖贏嗰陣時，我就一定要撳連保。嗰陣時我好祈求一定要連保到。當個畫面顯示咗連保成功嗰下，我即刻大叫咗出嚟，係好興奮嗰下，真係嗰下我興奮嘅同時，我嘅對手亦都係同時相當之絕望，單純贏咗個運氣咯。但係我見你入 Day2 之後就即刻打 Wolf Glick 啦，我記得你個心情係點啊？話知道打 Wolf Glick 即刻掉咗聲咯。2前一晚嗰陣咧，就喺度諗要點樣去針對翻 Day2 嘅選手。而最需要去針對嘅係咧，就一定係 Wolfie 嗰隊滅哥隊。嗰隊滅哥隊咧，喺我打完 Day1 Swiss 8之後咧，我有去直播台嗰度睇下人哋比賽啦。而嗰陣時就正係播緊 Wolfie 嗰一隊，就係嗰隊滅哥隊。其實基本上我哋好肯定呢一隊咧，一定係喺 Red D 裏面嘅初現殺隊嚟㗎。喺 G 規裏面用嘅滅哥隊打蘇丹成天次又好，你喺 EUIC 之前，我好肯定冇幾可會見到呢一類嘅構成。所以你其實你好難揾個對象去練點樣去打呢啲歌隊啊，因為你連人哋嘅組成都未必諗到。所以你想練都好難去練咯。嗰陣時咧，夜晚咧有聯絡過，同埋有講下嗰隊嘢啦。嗰陣時咧就喺度好隨意咁問下佢可唔可以同我練下，叫佢用 Wolfie 嗰隊嘢。跟住我嗰陣時就試咗啦，試咗陣基本上咧我可以好
好肯定嘅係咧，如果係 Wolfie 啊，佢應該係會逆法交古納頓開咯，同埋呢一個開應該係最有優勢對佢嚟講，我自己覺得。然後我自己嗰邊都係要用咁樣嘅開，先至會有個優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會一直俾佢壓縮壓到死咯。即係你嗰陣時已經知佢係極速嘅古納頓嘅咯。嗰陣時我未清楚係唔係極速嘅古納頓嚟嘅，係啦，要打嗰陣時先至判定到咯。的確，我覺得 VGC 你見到滅哥隊未必驚嘅，但係又係真係你見到 Wolfie 用滅哥隊啊，另一樣嘢嚟嘅。佢呢隊嘢勁係因為 Wolfie。佢用滅哥隊就有一段歷史啊，即係就算唔係 G 規，佢以前嘅規都有間中用啦。滅哥隊嘅嗰陣時我都有試過用嘅。但係我自己操作過之後咧，我發覺嘅係，如果你個轉數唔夠快咧，其實你用一類隊咧，真係會玩死自己咯。所以一類隊真係高手，只係比較合適啲高能力嘅選手，又係轉數快嘅選手選，因為佢嗰啲選項實在太多啦。即係譬如包耀美嗰啲 Encore Disable 嗰啲用法啊，你要計得好準咯。係認同。係啊。OK， 係啦，咁呢場比賽咧，一陣會同阿小峰一齊重溫下，因為佢一路打嘅時候都自己用 Switch 錄低成段片段嘅，可能有7到8成嘅片段我都啱啱自己駁翻埋一齊啦。咁我哋可以一齊同阿小峰喺度導讀個對戰啊！有咩令到你去 EUIC 啊？今次點解去 EUIC 啊？一個原因。以前點樣都會或多或少都會有想參加一啲比賽嘅念頭啊！嗰陣時對呢方面嘅認知層面咧就唔係話好深啦。亦都 N 賽嗰一段時間左右啦，第二個玩家喺 Twitter 嗰度 PPCI 嗰度問啦，如果亞洲區啲人去外國嗰啲 regional 啊、EUIC 之類嗰啲類型嘅比賽報名係咪都可以參加到？同埋贏到頭幾名嘅話，係咪一樣會有個現費？人哋嗰邊係答係可以喎。嗰陣時都呢個消息震驚咗一個 VGC 界啊！亞洲區啦，係一樣嘢就係咧，上年大家完個 National 之後咧，嗰陣時個簽證其實未肯定拎唔拎到啦。嗰陣時好肯定嘅一樣嘢就係申請成唔成功都好，下年我都一定要報一個 IC 級嘅比賽去挑戰下咯。係挑戰嘅，挑戰性質。係啦，旅行使費真係好貴嘅，認真。因為我記得嗰個日本人贏咗 Top 4個日本人分享話，佢都使咗成13,000港紙啊！如果要為咗攞個世界賽資格，要使13,000港紙。就話仲未計你會去 Pokemon Center 買嘢之類嘅問題，仲要你順便去下旅行噶嘛？你去外國比賽嘅話，真係唔好成副心機都即係擺晒喺比賽嗰度，如果唔係啊，你會好辛苦咯。你咁難得去到一個外地嘅國家嘅時候，你應該順便去見識埋嗰一邊嘅特色嘢啊，見識下呢個世界咁。我想去特別講下你個隊伍啊，你有咩有冇咩想講啊？關於你揀呢一隊比賽。咁你睇到呢一隊隊伍嘅時候，你有冇一個諗法？點解我會去轉咗諸神先？同埋你世界賽係用電龍噶嘛？電龍係有一個我覺得好大嘅問題，係點樣都解決唔到，所以我就慢慢係咁轉。首先個場地問題咧，已經好多時候都要輸俾一個嘅 NED 同埋草星啦。係啊，同埋嘅係流星群有個好嚴重嘅副作用啦，減量特工啦，同埋你會 miss 噶嘛。你一 miss 嘅話，你可以直接變到下一個 game， 要求打下一個 game 咯。好啦，你試咗電龍隊覺得唔對路，要轉，然後咧又盾狗喎，咁你又去試啦，咁你又覺得咩？有咩問題咧？主要其實係盾狗又會興起咗啊，咁咪好奇咁樣試下用咯，因為我唔想用電龍去打比賽啊嘛，咁就要自然轉個第二個目標啦。開頭係算幾順利嘅，但係咧你慢慢用嘅時候，你會發覺有個問題啦。喂，成隊嘢4隻弱火喎，你點打成隊啊？所以咧，呢一隊隊咧打呢一個成天隊咧係非常之辛苦。原本盾狗有一個嘅問題就係打一個火貓加夫嘅時候，
佢係會變咗一個好卡場嘅神獸。之後我越嚟越發覺盾狗一定唔會係單神盔上面比較 top 嘅選擇咯。跟住我就覺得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？有啲咩嘢神獸可以唔驚火招，又可以嚇到火貓，同一個布魯求夫咧，就係一個嘅諸神啦。因為格鬥係秒火貓啦，火招理論上佢隻菇都逼住太精先至擋你個招啦，咁啊，令到逼到佢交一個太精咯，令到你之後嘅位要猜少好多嘢啦。我有見到頭四隻應該同阿 KM 差唔多噶啦，咦，同埋你唔係 Sash， 你係配 Booster Energy 嘅陣翼法喎。因為有好多時候咧，陣翼法係要聯之於一齊做進攻咧。佢如果用 Sash 嘅話咧，就唔夠快。可能速度上未必話有一個優勢啦。面對某一啲蟲，即係譬如一啲嘅 Choice Scarf 水熊啊、黑騎之類嘅蟲咧，本身係冇激發佢特性嘅話，你會變到慢過佢哋啊嘛，會有一個好嚴重性嘅問題嘅。所以我覺得佢一個話係要用 Booster Energy 咯，就係我唔使綁定諸神。OK， 然後係啦，百變怪啦。咦，你個百變怪唔係個 item 都好特別，係防塵眼鏡喎。之所以會改防塵眼鏡，一個原因咧，都係因為經歷過 worse 嘅體驗之後，發覺嘅係其實百變怪要用到佢條 Sash 嘅機會，其實唔係話真係咁多嘅啫。除咗你打某啲黑騎位可能需要用到之外，你打盾狗啊、打蒼響啊，其實你根本係，如果你要 cop 佢嗰隻神獸嘅話，係冇必要用到 Sash 呢個道具一揼。如果條 Sash 既然係冇用嘅話，你又之後就要諗有冇第二個道具可以取代呢一樣嘢。點解咁多道具唔用，要用防塵眼鏡？因為都係隻布魯求夫比較煩咯。隊裏面如果有兩隻薄面嘅措施係會比較好咯，會俾人哋乜死咗個位會食波啊咁。Scarf 黐於你打入嚟有冇咩原因呢？我覺得 Scarf 黐於咧有一個好關鍵性嘅話，佢可以俾到壓力盾狗啦、黑騎啦、進炮咯。你可以喺佢哋未打你之前就可以打佢喎，差好遠喎，成件事係。好啦，畫面翻嚟啦。咁 lead 上就係兩隻都係如你所料嘅。咁你當時做咩決定先？你守住古納頓嘅，見你咁樣。因為呢個時候你注意到係要抽出陣翼法嗰個 IC Win。正常嚟講，情隊嘅陣翼法所有都基本上，我覺得係一定會結束嘅。想第一班都睇下個情況先，睇下我控唔控到速啦。其次嘅係，我會諗嘅係 Wolfie 會唔會想靠一個初見殺嘅 CC 近拳搭呢個命玉咧，直接秒我隻古納頓嚟去揼我隻古納頓個索咯。因為咧，我相信好多人計傷害嗰個概念咧，都唔會預佢諸神搭命玉個傷害線嘅。但係我咧喺 Day 2嘅前一晚嗰陣時咧，有偷偷地去計過，如果佢係換攻搭呢個命玉啦，有機率可以直接秒到我換血諸神咯。但第一關咧都係一個好講運氣嘅成分啦。我咁樣其中一邊打保護嘅時候，如果佢最後係打咗我保護嘅另外一隻咧，我會即刻個場次咧可以話會直接變到 auto lose 咁樣咯。所以其實第一彎會好關鍵，係有個風險咯。咁啊，我諗結果就係佢近拳咗落去隻古納頓度，然後就做咗啲 IC Win 嗰啲動作啦。咁就係啊。好啦，好似減佢兩隻速啦，而家。然後就到你做太精火，再加格鬥招。一關咧就做咗一個月爆加
招為落住諸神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單以殺招打諸神嚟講咧，根據我經驗，即係打大概60%左右嘅啫。所以咧就必須要補翻啲血膠去做一啲 damage 去搞呢一個諸神，而最後好彩嘅係兩招圍埋落去咧係啱啱好得死個諸神。哦，所以一關咧亦都起到一個關鍵嘅作用咯，變咗成個場次個風分變咗係我嗰邊變優勢咗。我啊真係呢一度就真係猜拳猜拳係。好啦，咁佢出咗隻敲叫尾，你做咗咩動作？你就換精靈嘅，因合理嘅，佢會 encore 你啊嘛。一關之前咧，其實咧錄少咗一個回合嘅。就佢即係 Furthermate 其實打咗個影頭落咗我即係 Furthermate 度啦，所以你會喺啱啱嗰個畫面睇到咧，我隻 Furthermate 係殘越咗嘅，同埋嗰陣時佢上咗敲葉尾係 encore 咗我隻諸神。嗰陣時我第二班嗰單係用咗格招啊嘛，佢 encore 完我之後攞咗格招，不論去打呢個 Furthermate 會變無效，又或者打一個敲耀尾會變到除四啊，所以我依一彎係必須要焗換隻諸神上另一隻嘢，去清咗 encore 個效果。係，之後又換咗隻菇出嚟啦，而家就得翻一血嘅正逆法，你應該就影子球打咗落去啦，佢就剩翻一血。唔係我冇影子球啊。哦，守住喎。哦，雙手。有4-3啊，暫時個精靈數目。仲要大優勢緊嘅，佢得一滴血啫嘛，係隻正逆法。咁佢呢 turn 就應該換咗隻敲叫尾上嚟啦，正逆法個位換咗敲叫尾上嚟先嘅。跟住就你又打翻頭先嗰個冰凍之風，再加龍星群嗰個 play 啦。哦，咁樣福特替換嘅。因為佢呢個位都可能會打呢個波啊，咁我可以一個位上隻岩同你做一個聯防啊。哦，然後佢就帶佢滅咗去正逆法個位啦。係啊係啊係。哦 ，OK。所以佢一個預判都啱嘅，其實。哦，因為你一定要有隻正逆法去收佢隻正逆法啊嘛，我嗰一下。所以佢會覺得我個位一定會行動，佢打 Spore 就一定會打中，玩得好穩陣啦。OK 啊，你繼續睇啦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就係、就算收咗佢隻諸神，佢都係打一個好 careful 嘅玩家嚟噶嘛 Wookie。嗯。係啦，佢哋藤邊打到一半血。即係佢用咗定身法，令到你用唔到強力藤鞭，然後佢再用毒爆打完之後中毒，應該係呢個情況。哦，係去翻大家等速等配 ，OK。係啊，去翻等配嘅時候，考照尾好似100幾啊嘛個速度先。硬棒 ，OK， 打咗落去，跟住瞓覺，咁佢就得翻2隻啦。佢就收晒2隻，都。打到40%嘅喎，嗰個冰凍之風。
呢一個位我會主動送大兩隻，而可以特登做一個接落佢咧，係因為隻猛雷股要分打塔佢有用一排，佢有機會打熱打落去，如果打死咗隻猛雷股好大劑嘅。同埋豬神，我想盡量都係一個健康貼線咁樣去上場咯。所以頭先嗰兩隻要送就係啲結果啊。明賣係啦，賣緊隻 free switch 都合理嘅。係啦，佢迅雷左邊，火推右邊，咁佢可以守住，然後即係 A 做啲嘢咯，係啊。係啊。唔知點解佢要改個咁嘢咩？好耐㗎啦，佢呢隻23年都係呢個名。嗰陣都係用呢個名，好似23年都呢個名。咦，佢做咗啲咩啊？佢守住之後已經 skip 咗下一 turn，跟住你火推雙手咁啊，講一關係。哦，雙手啫，雙手會 OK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呢一關第11關咧，我就好似打錯嘅，其實係。咦，佢快過你喎！呢度咧，其實係應該要點樣都要打分打塔落去即係分月法，然之後再豬分打火燒落去敲掉佢咯。但係嗰陣時我就喺度諗咗一樣嘢，就係如果佢分月法要做一個攻擊之量，即係代表我豬喺個位一定兜到佢啦，佢會唔會連保之類咁樣咧？咁如果佢要打連帽嘅，咁樣即係代表嘅係佢勾染你要做嘢啦，可能會上啲咩滅歌之類咁樣啦，又或者用啲咩定身法之類咁樣做干擾啦。要有機會搏連保，所以你就做咗其他 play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最 safe 嘅 play 一就係要分一塔落去啫，佢入面再火燒打考驗佢就會造就翻剩低6然後會易打入咯，但係佢應該好難過得嘅。哦。係啦，冇輸出噶佢嗰隻。同埋嘅係，如果佢敲應你要打唔多嘅話，如果我嗰邊Vision Motion 安全緊嘅時候，亦都會因應個速度線去判定邊隻快死嘛，速度快會死先嘛。如果 Vision Motion 喺在人嗰邊，我係點樣都會贏嘅。係咪先？係啊。所以其實係我應該要諗嘅係點樣去補隻 Vision Ball。係佢守住失敗咗，應該輸咗啦。總之嗰局就勝局已定啦，因為得翻隻冇輸出嘅敲叫尾。好啊，咁你就贏咗第一局啦。之後就去到迎來第二局啊。我哋睇下第二局，你睇下選出上有冇分別先？好似冇喎，頭片。冇啊！係啦，同一個 lead， 即係Game 1就係差，某程度上係差贏咗啦。係啊，所以佢就繼續用翻呢個手法，睇下我會唔會猜錯咗之類咁樣贏翻個優勢。好啦，咁今場你冇理由再守住同一隻㗎啦，咁我可以你都有。係啊，佢既然用得同樣嘅手法，即係佢會做啲其他嘢咁樣啦。係啊。如果用翻 Game 1個 plan 去打咧，通常都會出事啦。咁咪守住陣翼花，雙手嘅，到佢做雙手啊。OK， 雙手咗先，睇你做啲咩。都幾穩陣喎，佢某個位知道雙手住，冇位蝕嘅喎。依都可以補充少少，點解佢雙手冇事啊？因為我嗰隊冇逼手咧。係啊。我係我唔逼過。但係佢嗰隊咧就有逼勾手，佢有權其中一邊上火貓，又或者上哥特出嚟。如果我頭一彎我揀雙手，佢嗰彎其中一邊換咗隻逼勾手啦，咁下一彎我就會俾佢其中逼勾咗我其中一邊做唔到嘢，
會限制咗我啲選擇咯。一個就係我嘅雙手同佢嘅雙手嘅差別，所以我打嗰陣我盡量都要 aggressive 啲咯，打嗰陣。明白。咁啊，你放咗個冷凍之風啦，你呢下叫都算抽贏速。不過你保護咗隻龍啊嘛。哦，佢諗住真係直接收你隻龍，依家又到佢放先啦。哎呀！係啊，你係 clear amulet，所以你唔降速嘅，所以係你打先。再用電磁波，咦？我電咗落去佢隻古勒頓之後，佢就用近身電收咗豬神咯。點解呢個位要用電磁波咧？就算豬神死咗之後，接落嚟去接棒嘅岩碰都可以快過去用岩棒去嚇住佢哋打咯。跟住咁你岩棒波落去噶啦。係啊，但係我依一彎咧打咗一個好嚴重嘅 mistake，就係隻震翼法打手住。其實一個位咧，震翼法個位咧點樣都係會食波啊！點解我嗰陣唔去做一個更加 aggressive 嘅進攻咧？就係、我覺得你一個位係打錯咗，係影響咗成局嘅後續咯。係啊，如果我呢一個位選擇打啲冰凍之風啊，或者甚至打咧或者打啲波，可能會影響差好遠。即係所以呢個位控唔到隻敲叫尾速度就即刻打嘢啦。然之後因為我本身隻神翼法係食咗2支凍風啊嘛，佢敲叫尾喺情況下會壓我毒。佢可以選擇 Angle Disable 我隻神翼法。所以其實係嗰個 misplay 位係影響到超大咯。啱啊！諗住擋住個麵粉啫，呢對面一下一個 switch 扭翻嚟啦。所以每一彎個選擇真係影響好大，隨時一彎定生死。OK，呢 round 合理解釋到嗰個嚴重性，就係已經俾隻震翼法壓住你啦。咁你又冇啦，馬雷古要食瞓，一係瞓一係 encore 啦，俾人。佢嗰彎係打咗守住敲叫尾，然之後隻波係打咗毒爆彈落岩面嘅，係啦 possession， 同埋又你岩打唔到落去咯。以前咧就隻岩係用咗 power whip 咯，所以佢呢一彎咧就可以用到 angle lock 住咗我哋，可以用 power whip。你頭先用咗 power whip。係啊，我嗰一回合就即係上個回合嗰度我冇錄到啊，就我只係補充下啱啱嗰個回合啲嘢。明白。就係因為佢本身已經後咗，所以我呢一彎先會傷住落去嘅敲要尾咯。咁佢又叫做 lock 住咗你嗰隻草招，係打兩面。然後呢一彎咧，亦都係一個我好嗰陣時打嗰陣好糾結嘅位。嗰陣時係俾人 anchor 咗啊嘛，即係下面正路波其實係要 whip out 換隻馬雷古上嚟，但係你要諗下喎，一個飛其實係非常之顯而易見喎，對手係烏符喎，佢會諗唔到呢一樣嘢。你都焗住打落去啦。係啊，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如果我會換嘅話，佢可能會打波啊落去我硬碰嗰個位，我換就會進步上嚟擋嘅。咁嘅話，可能反而會變得更加劣勢咯。所以我覺得我直情唔打算換，直接用 power 同佢算咯。諗住叫翻醒隻黑震翼法，不過冇啦。而家都好痛喎，你打咗2次。不過呢一度好可惜嘅係2下 power 加埋佢本身1次嘅 life over 傷之後咧，
係打佢自己反傷唔死，呢個亦都影響得超大咯，成件事係。哦係喎，死咗差好遠，我冇即刻死咗隻輸出係啊，佢而家又打多下近拳或者唔知做乜嘢啦。之後其實去到呢一個位，其實我正常係應該會直接輸咗。只要佢打傷口嘅話咧，嗰隻硬碰會死咗，然之後佢就可以2Q1咁樣。係喎。但係一個時候就除咗呢啲就混亂問題啦。但係你又要咁諗喎，佢有毒爆毒到我哋，其實係公平嘅，我覺得呢一個。哦，即係仲要中翻下麻痹啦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哦，原來呢個 OK， 哇，原來都有好多細微嘅位俾佢追翻嚟啊！即係開頭都唔算輸好多，然後就係好多迷少少嘅位，少少嘅位，佢又玩得好精準。係啊，係啊，佢呢啲位把握得好好啊，自己覺得。然之後去到一個一 V 啦，相對強嘅局面，係啦，我一個決戰係一定食唔到2盒爆嘅，所以有好第一下落咁啱啦，你結果係打唔死。係佢有生存到。哦，咁呢一度亦都未至於去到入定輸嘅位，因為係食完一下毒爆之後，只要佢醒到嘅話，佢會有機會㗎。但係當然一個機率就相對地係低。可以食到喎，又真係記你嗰陣時記，你對傷害概念冇好。唔係因為始終係背心嘅馬雷古咧，佢嘅特內始終有翻咁多嘢。哦，即係要秒醒啦！嗰度你就真係要贏嗰邊狂，好緊湊。如果我就先同你一齊睇。好啦，我哋去到 Game 3啦。之後因為經歷完第2場嗰個咁緊湊嘅局面，其實打 Game 3係會超大壓力嘅。好啦，我補充翻，我記得係同一個 lead 嘅佢哋。跟住就其中一邊撳咗太精化啦，我哋睇佢哋做咗咩動作。然後第一關咧就已經起咗一個最關鍵嘅位，其實好難掹翻嘅。係咯，去抽速，因為陣月下抽速抽豬嗰度咧，我冇得先降咗佢隻豬陣月速度先，亦都破唔到佢條。逆法條 set 咧係卡超遠咯，對後面嘅局勢嚟講，亦都好難去追啊。所以其實一度係變到有少少入面道嘅位都會。係啦，然後咧佢就係換咗隻岩蚌出嚟啦，然後佢又撳咗 follow me 啊，因為你嗰下都應該要靠 follow me 先換得走隻豬神。係啊，係啊。因為好快已經2打4嘅，有印象中我喺度睇翻。係啦，然後呢啲局你轉咗大白變怪喎。點解會轉白變怪咧？原因好簡單，因為上一關係因為馬雷古。馬雷古。嗰個位會食硬破壞嘅問題，咁要諗住去解決呢個破壞，就係要放多隻防嘅位咯。我自己覺得係咁樣。OK。但係喺一局嚟講，佢就發揮唔到一個好有效。其實因為 Top 嘅對象係一個特別法咧，唔係一個好適合嘅對象嚟講。哦，你就係攞一影子球。打到2隻，然後隻菇又普通，佢放到滅該之後，你就消滅唔到嗰3隻咯，個輸出唔夠快。加嗰個古代特性啊，佢再發動咯，你真係發都快，你真係最快，你真係發快，加咗1級速嘅呢一度。係喎。
之後一彎咧，我覺得其實係唔應該夾落去嘅烤耀味，因為其實佢個面哥係一定開得嘅，一彎嚟講。我係應該要直接火推加另一招去圍落去陣翼發個索咯，係。哦。電火推，哇！打一半咗，咁口血嘅。咁我係 skip 咗少少嘢啊！咁個陣翼發嘅行，而家先行動。哦，因為淨係火推秒唔到佢，所以點都開到。然後只有雙補，跟住做啲嘢再雙補，咁就好咁樣佢就可以破得完。同埋最關鍵嘅係佢有 set 噶嘛，即係陣翼發。啊！你睇埋個點樣中伏滅歌，跟住滅亡啦，倒數第3 turn。即係回顧翻，其實都有機會追到，但係開頭嗰個。我覺得關鍵位係佢雙手完之後，我冇圍落去陣翼發嗰個位出事咯。呢一局嚟講，因為佢嗰個位係嗰彎之後係換咗布魯球菇上嚟嘛，會因為我隻固立信打咗火推先，然之後一下打死咗隻收走咗隻布魯球菇，然之後影頭就會直接打咗落去烤耀尾度。之後，然後咧，佢下彎就會變成一個半血嘅烤耀尾加滿血一打嘅陣翼發同我對峙嘅。咁只要我諗方法圍得死隻陣翼發嘅話咧，我係會有機會贏到咯。因為佢嗰陣時就算用咗滅歌啊，因為佢烤耀尾個速度線發動咗 Booster Energy 之後咧，我即係成個場面陣翼發會變到全場最慢嗰個。係。所以喺滅歌嘅時候咧，只會係我會變到係最後嗰個死咯。但係我嗰陣時我判斷唔到呢一樣嘢，我亦都冇諗過一個方向去諗，所以我會輸。哦，嗰個 Sash 陣翼發都係唔容易啊！就算知嗰隊嘢有啲咁嘅嘢，但係嗰個係 Wolf 嘅時候，佢又會諗多你好多步嘅事，即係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好關鍵嘅係就係你打嗰陣時，你個轉數夠唔夠快？你可唔可以喺45秒內去判斷得啱呢一樣嘢？我想講，我頭先諗嘅嘢，我都要睇完啲伏盤，諗咗一段時間，我先出到嚟一個結論。你可唔可以喺一個咁高壓嘅比賽，又或者對到喺一啲 Wolf 即咁厲害高手面前，可以做到一個咁適合嘅判斷先？一樣嘢就要好考驗你啲臨場嘅反應咯。嗰個 Wincon 諗到原來喺個 Sash 陣翼發嗰度。我記得佢打決賽都係話個 Sash 陣翼發非常非常重要，一俾人破咗個血帶，基本上輸得好快。係啊，變相可以拖多槍咁樣之類咯。咁有冇咩想分享啊？關於呢個對影相呢啲，我覺得係必須要做嘅，同佢嘅話，因為同阿 Wolf 打比賽啲機會，可能真係你成世人。可能一生人都係一次嘅咁樣嘅機會喎，係啊，所以呢啲機會梗係趁有能力同埋有緣分嘅時候去做啦，呢啲嘢。
我事後都有問翻阿 Ubi 嗰陣咧，即係我 Game Two 嗰陣，我最糾結嘅位就係問控嗰下應唔應該喺俾人 encore 咗 Power Whip 嗰陣換走嘅？佢話應該係要換咯，就算俾人 Spore 嘅 Whip 都要咁樣換走。但係佢就讀我冇換嘅 play 咯，就打咗。我打咗你冇換嘅 play，哦 OK。係啊係啊。然後點知就睇住佢碌下碌下碌贏晒成個賽事。係啊，太勁啦！佢真係即係將佢比喻為係一個現實界嘅單體都不為過，真係。呢段就係非常之難得同佢對戰嘅片段，都還原到7到8成啦。我平時打對戰我唔會撳錄影咯，就係因為好煩，同埋會分心咯呢一樣嘢。我其實我唔係好建議大家咁樣做，但係打 Wolfie 嘅我無論如何我都想去錄低紀念下咯呢一樣嘢。因為咁令到我哋今日可以分享俾觀眾睇啊！耶！好啊，咁都多謝小峰嘅分享啦，同 Wolfie 嘅對局啦，同埋佢去 EUIC 嗰個經歷啦，多謝大家收看啦。中意嘅記得 subscribe、share、留個言、打個表情符，支持草魚頻道啊！大家好多謝阿小峰俾個機會我哋一齊去復盤啊！嗱，下次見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